各位小朋友，睇下今日 Miss Jenny 帶咗個咩字嚟？係個助字啊！助字嘅部首咧係力字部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佢係點寫嘅。助字嘅意思，大家又知唔知道係啲咩啊？佢又有啲咩配詞呢？我哋睇下 Melon 仔點講啦。幫助就好似我哋會捐錢幫助有需要嘅人一樣。助人，我哋有時都會伸出我哋嘅手幫幫我哋身邊嘅朋友㗎。學會助，發現咗一個小幫手，令到自己同埋人哋都能夠更開心啊！嚟緊我哋再睇嘅呢個字就係勤字，佢嘅部首都係力字部喎。睇下邊個小朋友可以望實佢係點寫嘅先。果然好叻喎！勤字嘅意思同埋配詞就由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勤力，Melon 仔而家就喺屋企度好勤力咁溫緊書啊。勤勞，Melon 媽媽每一日打掃屋企真係好唔簡單啊。學會勤就好似小蜜蜂一樣，每日努力多一啲啲就會有收穫㗎啦。今日學咗嘅助字同埋勤字，嚟緊大家要知道點用，同埋自己都要做得到啦。而爸爸媽媽列印出嚟嘅工作紙，記得都一路寫，一路諗返 Melon 仔教我哋每個字背後嘅意思啊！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